今次我哋咧要嚟玩遊戲，今次我用電腦嚟玩嘅。首先我哋入咗 Roblox， 先，我哋有 Steam 先。Steam 咧有好多款遊戲嘅，我唔知你想玩咩啊？但係今日我哋要玩 Poppy Playtime 嘅，我哋玩 Poppy Playtime 嘅，知道未？好啦，但係 Poppy Playtime 我已經破過一次噶啦，即係 Poppy 4已經破過一次噶啦。嗱，所以咧我今次就唔玩破 Poppy Playtime 啦。我哋就玩 Poppy 4。等陣，各位 Poppy 好似出咗新 game 喎。我哋等一陣，因為等陣，咁我睇先 POPP， 哇，Poppy Playtime 呢個乜鬼啊？我哋睇下，新嘅 Poppy Playtime game 啊！呢個乜 game 嚟㗎？哇，犀利！我呢乜 game 嚟啊？呢個 game 我哋下次要就玩啦。我哋而家今次玩咗 Poppy Playtime 4先，我裝到㗎啦，然後而家入嚟，嘅，好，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玩 Poppy Playtime Chapter 4。我哋首先咧嚟玩博士嗰關先，因為呢有一個 YouTuber 叫夜貓啦，佢就係講你要點啊？博士啊，就係唔用嗰個手電筒嘅。我今次我哋就挑戰下先，我重玩咗好多次啦。我哋而家就要開始呢個就換一下先。好，開始，前不前站？好，我哋而家就要開始玩啦。我首先將電池擺咗你呢度先，擺入嚟啦，開始行走。Oh my god! Don't get my god! No, Jesus! 行錯路。Oh no, no, Jesus! 一條路啊，行到咁多嘅，我行咗翻嚟呢度啊！哇！喂，搵到路啦，萬歲耶！哇！我今日，no Jesus！ 吸翻上去了，走到東邊。好啦，我哋而家就翻咗嚟呢度啦。亂啦！係喎，我而家用緊電筒喎。算啦，唔挑戰啦，直接用呢個。再打一下。好啦，我哋今次又唔挑戰啦，我哋就蝦一次博士就得啦，就滿足㗎。哈哈哈哈！博士係蠢仔嚟㗎，佢唔識對，佢唔識打我㗎。佢好渣，完全打唔過。哇！嚇死咩？博士機械人嗰啲 no mind 冇腦嘅機械人，廢物機械人。槍死博士！睇錯啦！博士真係好渣，博士係可以。哇！咩包圍添？好簡單，真係好簡單啊！啲觀眾們啊，啲人覺得好簡單啊，因為好 game 啊！中學耶！收集完筆電池。哇！
哇，超緊張啊！佢突然間殺咗嚟嘅，即係佢傻仔嚟嘅，但係佢呢個傻仔有幾勁啦！我睇你一轉過先，我哋上嚟咯！撳掣，喂，222，等於喺度玩咯，我哋喺度玩咯！哇！非常之簡單啊！但係今日嘅影片咧，如果就係打博士咧，太簡單啦，所以我哋叫佢欺負埋都兒啊！都兒啊！都兒，我哋玩都兒都有關啊！哎，行錯添，真係弊，撳錯！我好搞笑，我撳錯嘅，即係咁都得，炸死我傻佢喎，真係傻！呢個應該啱吧？有錯！哎呀，好慘啊！呢個部分要剪咗一定。咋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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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度啊有一集嘅運啱啦，今次應該終於啱啦，今次可能我哋而家嚟睇下乜嘢稱為 programmer 先，一個強悍嘅實力打到都兒話媽咪，都兒再見啦！對唔住 ，sorry，又要睇死多次，你咁慘，但我都要你死多次，哈哈哈哈！好，嚟，搞掂你！呢度就有電鋸啦，搞掂佢，呢度有電鋸，搞掂佢，唔可以搞掂。走先！我跳街我單嘅。哎，我好似腳咁啦。嚟！喂！跳嘅。哇！佢仲有啲手地好咧。好簡單，都傳咗佢啦，好彩啫，傳咗我就搞笑啦。超步，唔係唔網步嗰套，係超簡單先啊！好簡單啊，都兒好渣。拜拜，蝦完好開心。好簡單，都兒都俾我蝦。好啦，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結束啦。